受傷喺邊先？受傷我匿埋咗喎，得2個氣槍。哦，就針油，誒，受傷針油。因為我帶插件咧，你叫我唔係即刻右鍵，我等我嗰個炮速去到差唔多先用，咁樣可以保證一定中。係，真係。所以你用啱你嘅插件咧，手感都差好遠。如果未夠咯。哦，上面有氣場。打到。喂？佢要翻槍，中。你應該過嚟救佢啊嘛，睇下可唔可以。哦，救嗰邊先，救嗰邊先又唔理佢。呢個要等佢二掛，佢上二掛啦，佢嚟緊啦，見到佢。擋住佢，擋住佢。哎呀，擋唔住添。應該用肉體 block 住佢。嗰個係二掛噶喎，佢要死咯。中。哦，埋一場。中。係啊。最快嘅斬殺，應該即係有個人都冇血，因為嗰個有可能有打佢血製品嚟。頭先係頂住咗，喂，佢冇視野嘅。I will show you no mercy。上咗去咩係？我頭先望後咗，望咗背脊1秒就先俾佢卡住咗。咁我估下血製品跑去邊咯？佢都係沿住呢條路直跑嘅。哦，見到啦。佢應該係止 Q 嘅，所以一定係冇咗咩嘅。中，呢有一個，崩咗。呢個識玩。喂，向上望。神經即刻繃緊起來，追入盲包斜。呢位唔中。快3名佢，望咗大。個咬棍，呢個有打頭。You have
little time left. 係啊，你見佢完全唔驚嘅，佢向我前面跑。 Don't worry. It's nearly over. 有個鬼鬼祟祟嘅黑人大哥。我哋呢度係殺手文。 哇，幾好啊！俾得。 遊戲結束，唔使瞄，有手感就得㗎。呢啲送分題。